3020周年娱乐享受 OD Fiesta 让您免费观赏特选节目。喺江生離開之後，由你帶你其他成員完成埋最後嘅任務。我同韋小姐嘅合作就係要講信任，我亦都唔覺得佢值得信任。其實佢哋要江生做嘅係乜嘢？個任務內容應該同我哋有關。只要江生肯繼續同我哋一齊做嘢，我會喺度幫佢手。如果你漏咗嘅嘢係佢咧，我知你一定會翻嚟嘅。我懷疑我哋嘅 team 裏面有人會危害到我哋 team 嘅安全。有冇懷疑嘅對象啊 Rita。我知道係你。你知道就好，希望到時係幫到你哋。咁你可唔可以幫我催眠江生，都係同我坦白？你想佢坦白啲乜嘢？我想知佢有幾中意我。佢肯翻嚟，你以為佢係為咗邊個？你覺得依家仲唔夠清楚？你幫下我啦。關於感情嘅嘢，真係唔應該咁做。用最唔科學，但係又好真嘅講法，係要你用心去體會。你又想點咧？我其實唔信科技，但係如果唔係因為科技，就唔會有而家嘅你喎。你知唔知你最擅長嘅其實唔係破解密碼，你最擅長嘅係令人失望。我上次咧，我真係有好大力咁話俾你聽，我喺呢度。我以為你一定會接收到。結果我得到嘅只係手提電話定位。翻嚟啦！如果有一日我唔知點解唔再出現喺你身邊，你又唔知點解會想再見到我嘅，你又試下好大力咁話俾我聽你喺邊。我諗我會接收到。可能就係佢呢一份無可救藥嘅天真，令佢身邊所有嘅人都唔忍心見到佢受傷害。
你要走，我肯定你有足夠嘅理由。而你今日肯留低，我都肯定你有足夠嘅理由說服咗你自己。喺呢間屋裏邊，所有嘅人有千百個理由可以離開，我哋留低只係得一個原因，因為我哋對你有絕對嘅信任。我哋相信，只有你可以令其他人對我哋嘅承諾會得到實現，亦都只有你令我哋相信，無論我哋做緊啲乜嘢，我哋嘅生命安全一定可以得到最好嘅照顧。我哋唔係唔識照顧自己，世界咁大，總有容身嘅地方，或者會狼狽啲，應該都搞得掂。但有啲人未必，或者咁講啦，佢根本應付唔到。我哋唔係唔想去幫其他仲有需要照顧嘅人，係我哋未必有咁嘅機會。而家肯定有人會對我哋有所行動，冇人會知道結果係點，所以我哋一定為自己打算。但係如果你喺度，團結就係力量，我哋有信心面對一切可以想象同埋無法想象嘅不可能。我哋唔係想去逼你做一啲你唔願意做嘅事，只係想你認真考慮一下。我哋一齊努力處理問題，我哋嘅力量一定比起每個人獨自面對嚟得更強大。當然，就算你離開咗呢個世界，依然係會轉嘅。不過我可以肯定，如果你喺度嘅話，我哋嘅世界會轉得更加快，同埋更加好。你揾我？哇！我睇翻晒安哥叫我哋做嘅嘢。你竟然自己揾嘢做啊！真係大件事啦。其實安哥真係有啲嘢。咁安哥有料就梗㗎啦。咁你揾我有咩事先？安哥有啲嘢冇俾我哋知道，例如嗰個施玉玲同佢嗰班人，同韋小姐間公司，我而家睇到咧，應該有好多嘢。即係乜嘢啊？即係我而家都唔知。咁你揾我嚟做乜嘢啫？即係揾你幫手咯。睇翻安哥咧，之前叫我哋上去韋小姐嗰間公司做嘅嗰啲嘢，我又覺得最古怪嘅應該係姓楊嗰條女啊。即係阿安哥都溝唔到嗰件 Vita。佢之前俾過我哋嘅口供，我而家睇翻咧，其實佢係想插人，仲要想插韋小姐啊。咁係咪應該要同阿安哥講翻聲咧？係要講。但係一定唔係我咯。喂，而家等我行開先啊！千祈唔好俾佢知道係我叫你講㗎。仲好多嘢未做。哎呀，講住先啦。哎呀，快啊！阿安哥啊，點啊？其實咧就係如風姐佢自己有嘢咧想同你講，但係咧佢又唔知道點樣開口。係咩？你真係好過分啊！咩啫？
咁而家係你做噶嘛啲嘢，冇理由當係我做噶嘛。安哥啊，你唔好聽佢亂咁講嘢啊！件事唔係咁㗎。喂，冇乜嘢都未講。我就知道咧，你係想同我講啲咩㗎？其實我都覺得係有問題㗎喎。我想睇翻晒啲口供，全部又唔見晒。我早就知道啊，你兩個攞咗㗎啦。安哥，你真係醒嘅啫。韋小姐對阿 Rita 其實已經有懷疑，我只係諗唔通佢個動機係乜嘢咧？我就覺得個楊小姐嘅背景咧好有可疑，了解咗佢嘅背景，可能就會知道佢嘅目的係乜嘢。咁你有冇做到嘢啊？等你指示啊嘛。咁做嘢啦。收到。安哥，我覺得你最醒嘅地方就係在你冇溝到楊小姐。喂，邊位？係咪打錯電話？喂，有冇人打個電話俾你啊？咁冇嘢啦，冇事。真係冇事，再揾你啊，拜拜。我知道死者嘅工作背景比較複雜，所以呢個 case 我會親自跟進。唔該晒，我就覺得唔應該同佢嘅工作有關。我都係咁諗。如果佢只係做支援嘅嘢，佢嘅工作唔應該帶嚟咁嚴重嘅後果。行兇嘅人做得好 messy， 如果係因為同工作有關嘅，落手嘅人應該會處理得乾淨好多。你都有睇過驗屍報告？你唔會介意啊嘛？唔會啦，揾你就係想你幫到手。我都希望真係幫到手。同佢工作有關嘅所有嘢，我唔會有保留。但係佢嘅私人生活，我對佢嘅了解接近零。明白嘅。俾我睇下。馬 Sir 話佢自己會跟翻㗎。哦。喂，安哥。
安哥啊，馬 Sir 真係好緊張㗎。得。我執齊晒先至俾你睇啦。阻唔阻你啊？馬 Sir， 調查咩進展？你同 Robert 嘅關係都唔錯㗎。係啊。咁會唔會有啲嘢你覺得對我哋嘅調查會有幫助？如果係私事，點樣嘅 file 會需要用到咁嘅 encryption technology 咧？佢都講咗啦，搞得掂咪知咩事咯。我有幾個 MIT 出嚟嘅朋友都係搞呢科㗎。咁我同韋小姐講聲先啦。既然佢話唔使保密，咁不如真係做到嘢先話佢知啦。我暫時諗唔到啊。Miss Y 咧，佢有咩講啊？呢度啲人好似唔係好了解 Robert 嘅私生活嘅。你哋同事之間冇乜交情嘅咩 ？Miss Y 唔係好鼓勵我哋有工作以外嘅交往嘅。你哋啲後生仔女都唔會聽㗎啦。Miss Y 其實都關心阿 Bob 嘅。我諗關於阿 Bob 嘅嘢 ，Miss Y 會比我哋任何一個人清楚。係啊，我想攞啲 CCTV 嘅料，你唔介意俾我㗎嗬？如果我搞錯，你更正我。頭先你話呢個 case 你會親自處理，即係話 CCTV 只有你一個人接觸得到。但係去到技術層面咧，有陣時我都要同事幫手嘅。咁唔使麻煩你啲同事啦。其實 technical 嘅嘢，我呢度都有好多專家。如果你唔介意，可以隨時吩咐佢哋做嘢。明白嘅。馬 Sir 佢要求我哋提供500個 hours 嘅 CCTV， 你哋檢查咗未？我哋天文已經睇過，呢500個 hours 裏邊冇任何敏感嘅資料會泄露。咁交得俾佢。Miss Y， 係咪公司仲有新嘅 security policy？ 例如，唔知點解我12號開始一直都處理唔到 HR 嗰邊嘅資料。有啲咩資料要處理？都唔係啲乜嘢嘅。係我想 update system， 所以想 back up 所有記錄啫。如果同系統保安無關嘅，暫時唔好搞住。仲有冇其他嘢 ？OK 啦。OK， 咁我揾個地方坐低先。想點啊？行得啦。咦？點啊？你可唔可以再去多次啊？搞咩啊你？你去啦，去啦，去啦。
有咩緊要事？我認為應該搞錯咗調查方向。錯邊？殺波嘅人應該好熟悉案發現場嘅環境，仲有可能事前踩過線。佢根本都唔係有去廁所嘅意思，佢係入去殺人，所以應該唔係單純嘅意外劫殺。點解你會有咁嘅睇法？一個人由細到大嘅成長過程，一直都會接收到好多好強烈嘅信息，令到佢哋嘅潛意識會提醒自己，公眾地方去廁所一定唔可以搞錯性別。我都唔係好明。潛意識會發展成為本能，所以當我哋去到一啲唔熟悉嘅地方去揾廁所，正常人會好自然咁留意廁所嘅性別指示。你講出去邊啊？你睇翻警方喺案發現場揾到嘅 CCTV， 當疑兇行入去公廁嗰陣時，佢根本冇留意喺佢面前嘅男性標誌。你會唔會諗多咗咧？入廁所唔望標誌嘅原因可以有好多，不過我會將你嘅睇法俾馬 Sir 參考。如果兇手係有預謀嘅，我認為又可以有4個唔同嘅方向可以考慮。要殺佢嘅人一定係識得佢，不過我唔敢再煩你啦，我自己會同馬 Sir 交流。多謝你。其實大家都好想知道 Robert 被殺嘅真相。我有信心呢個兇手一定走唔甩。由而家開始唔關你事㗎啦。又點啊？我咪講過唔關你哋事㗎咯。安哥啊，我哋其實係話，如果你真係想知道多啲嘅，點解唔直接去問楊小姐又或者韋小姐咧？係啊，呢單嘢其實點睇都冇可能同江源有關㗎。你係點知道我冇揾過佢哋咧？我講過好多次㗎啦，由始至終我唔係要針對江玲啊，我只係唔想見到有可能發生嘅嚴重罪行。得，收到。咁你有咩發現啊？咁我冇理由要教阿馬 Sir 做嘢嘅啫，係嘛？馬 Sir， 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你哋呢度嘅 CCTV 系統做得好好。Miss Y 要求好高㗎。唔覺，已經睇咗差唔多80小時嘅片啦。辛苦晒啊！我發現有啲好奇怪嘅現象。呢度有幾段時間嘅影像，竟然係重複咗嘅。我唔係好明啊。我都唔係好明。簡單嚟講，就係有5分鐘嘅影像唔見咗。有人將其他時間嘅影像重複擺咗落去，咁即係話喺呢個 office 度，有人唔想其他人知道嗰5分鐘發生過啲咩事。咁又真係幾古怪喎！我又睇翻你哋呢度人員出入嘅記錄，唔見咗個5分鐘，就係得你同 Robert 喺度。點解會咁嘅？我就會覺得一係有人做漏咗嘢。又或者係佢冇辦法做到嘢，我都係唔明。
我都係講緊，有人唔想俾人知道嗰朝呢度發生過啲咩事，但係佢又冇改到人員嘅出入時間記錄。馬 Sir， 你懷疑係我做㗎？我有呢個懷疑，都唔可以話唔合理啊！可以同馬 Sir 交代嘅發現，我都已經交代過。對於佢得到嘅結論，我真係好有保留。我而家只可以話俾你聽，我當係有時間聽你講下古仔嘅啫。我哋做得到嘅調查，當然冇可能好似你哋咁全面。馬 Sir 佢一定知道 Robert 出事當日喺 office 接過一個電話。當然啦，就算唔係查佢嘅電話記錄 ，CCTV 都應該睇到㗎。呢個電話，你哋一定查得到係乜嘢人打俾佢。咁係點啊？你哋都一定查得到打呢個電話俾佢嘅人喺在之前有冇同佢聯絡。點解你會咁關心呢一個電話嘅咧？我睇到嘅係 Robert 好少喺 office 接聽私人電話。你都睇到啊？依家唔係質疑我做過嘅嘢合唔合適嘅時候。得。而我又相信打呢個電話俾 Robert 嘅人係因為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先至打俾佢。但係又好奇怪 ，CCTV 睇到嘅 Robert 同呢個人冇任何對話。呢個人除非同 Robert 已經好有默契，如果唔係 ，Robert 都唔會因為呢個電話當晚就去咗案發現場。呢一個假設好有問題咯。點解 Robert 佢當晚去案發現場啊？一定係同呢個電話有關嘅咩？有冇可能只係一個廣告電話啊？你睇翻 Robert 過去嘅電話記錄，你哋依家得到嘅結論係誠實，但係 Robert 同呢個情人有過幾多通話記錄啊？但據我所知咧，馬 Sir 得出嘅結論就係因為死者係無辜被誤會嘅，真相就係佢同呢一個情人根本係冇任何嘅關係嘅。呢個只係最方便嘅結論，唔一定係真相。我而家唔係要俾嘢你哋做，不過我認為你哋可以對 Rita 有合理嘅懷疑。懷疑佢啲乜嘢咧？值得懷疑嘅係佢嘅行為。如果你哋要做嘢嘅，就要了解佢嘅背景，佢身邊嘅人。佢嘅行為有啲乜嘢咁值得懷疑咧？我做過嘅嘢唔想再交代啦。你哋會做嘅嘢應該會有用好多。收到。到目前為止，我睇到嘅，佢只係一個生活好健康、做嘢比較進取嘅女仔。佢嘅學歷都應該唔係造假。我諗韋小姐佢哋應該比所有人都仲要緊張，冇理由冇認真調查過佢嘅背景嘅喎。所以我真係揾唔到可以調查到嘅方向。唔好感情用事喎。點啊？講咗去邊啊？如果我係你，我會首先了解佢喺邊個地方生活過一段比較長嘅時間，佢同邊啲人有比較密切嘅接觸。阿馬 Sir 嘅意思應該係除咗你之外。但係佢會同啲咩事件有關？你竟然都識得問呢個我經常提醒你嘅問題，同死人有關嘅就已經係好足夠嘅理由。做嘢啊！我睇過馬 Sir 俾我哋嘅資料，佢講嘅嘢全部都係事實。點解會咁？做呢啲嘢嘅人真係做得好好。如果唔係馬 Sir 夠細心，一般嘅人都唔會發現有啲咩古怪。目的係乜嘢？當日我係同阿 Bob 喺度，但係真係乜嘢事都冇發生過，所以目的應該係想人懷疑我同阿 Bob 有時發生過。亦即係話，有人想令警方懷疑你同 Robert 嘅被殺有關。馬 Sir 對我已經有懷疑。咁當日即係得你同 Robert 喺一齊，發生過咩事，真係冇其他人知。謀殺係要有動機㗎。我同阿 Bob 冇任何唔正常嘅關係，
更加唔會有利益衝突。我有咩動機殺佢咧？有人係會滅口殺。要滅口係擔心對方知道嘅嘢會影響到自己嘅利益或者安全。我同阿 Bob 真係冇呢啲事㗎。That's why 連你都唔信我。馬 Sir 提過死死同事又可以，我睇到啦。韋小姐公司啲人點解做嘢硬係要咁神秘嘅咧？佢哋唔係神秘，係想保密啫。如果佢哋有咁多嘢要保密，咁樣我哋好難做到嘢㗎喎。馬 Sir 都會識處理㗎啦。但係連馬 Sir 都唔係咁睇㗎。我諗咧，呢一單案到最後都未必可以有一個對死者公平嘅結果。點解咧？可能係我多事多疑啦。咁我哋應該可以結案啦。你好肯定係睇住 Robert 佢帶走咗個 hard disk？ 係啊，但係本來喺 Robert 手上嘅 hard disk 仲未揾得返。我哋做咗嘅係情殺，而家又解決埋個兇手。至於同案件冇關嘅嘢，我哋係唔會理嘅。你哋都好肯定冇喺 Robert 屋企攞走任何類似 hard disk 嘅證物。如果有嘅話，呢度應該有記錄，真係冇噃。馬 Sir， 辛苦晒你。咁好啦，係咁先啦。Rita 佢知道嘅嘢有幾多？只係夠佢做好我要佢做嘅嘢。你覺得佢有問題？冇，好奇問下啫。頭先你提到個 hard disk 裏邊到底有啲咩咁重要？你真係冇必要知道。點解你又咁關心呢一位死者咧？我識佢嘅，想了解多啲到底發生咩事啫。呢一單案咧就唔係我做嘅，佢哋咧會清楚啲。我哋之前咧已經交代過啦，喺情殺。背景，佢背景冇乜特別，喺孤兒院長大，一直都冇乜朋友，都係一個人生活，係做 gym 認識到兇手。死因係被利刀襲擊，失血過多致死。係喎，可唔可以借個驗屍報告俾我睇下？點啊？你覺得有問題啊？有問題要講㗎，一齊研究下好喎。係咪你做？但係點解要做到咁殘忍啊？唔係我出手，我都唔知最後會搞成咁。係咪真係冇新嘅又可以幫得到啦？我哋而家嘅對手係時間。真係只有C60先可以幫到我哋。應該係我哋最後嘅希望。
做咩搞成咁啊？我冇做過啲咩啊？你啲頭髮覺得好唔好啊？仲有冇人見過你依家呢個樣？你做咩咁緊張啫？韋小姐之前同我哋講過，你係唔可以隨便改你依家嘅形象。我知，我都係玩下啫。我覺得幾好睇啊，我中意喎。好似唔係講緊你覺得，係講緊你可唔可以？你都係洗咗佢先。點解咁都唔可以啊？我見好多女仔都可以玩頭髮顏色，點解我就唔可以？我係唔會洗噶。韋小姐有咁嘅吩咐，一定有佢嘅原因。我玩下頭髮顏色對咩人有傷害啊？點解我唔可以做我自己想做嘅嘢啫？咁樣對我太唔公平啦！我係唔會洗噶。其實依家喺呢度嘅人，冇人可以做翻自己。點解會咁？點解會係咁？唔好亂江山難交代啦！我唔明，我真係唔明。我哋真係已經冇時間。點解冇時間？呢個係你哋最後嘅 assignment。個 assignment 同玉玲有關？你要將C60送入監，換監裏邊嘅貝蒙出嚟。你嘅老朋友貝蒙要問候你，佢話好多謝你幫佢留低個紀念。不過蜘蛛唔應該只得7隻。我完全唔明喎，呢個算係咩任務？貝蒙唔係已經死咗㗎啦咩？全世界嘅情報組織喺確定貝蒙已經完全冇價值之前，都唔會俾佢死。我唔需要知道到底貝蒙有咩價值，我淨係想知道點解一定要係玉玲啫。我試下用最簡單嘅講法令你明白。如果唔係因為有貝蒙，就唔會有你而家認識嘅呢個C60。你到底仲隱瞞咗我啲乜嘢？C60以貝蒙嘅 DNA 進行改造，你係知嘅，所以佢生理上會發生咩問題，亦都唔係咩秘密。我安排佢嘅出現係為咗幫你完成任務，你應該一直都好清楚。其實你要玉玲幫我完成嘅任務，就係要佢取代監入邊嘅貝蒙。呢個本來係 Plan B。咁 Plan A 咧？太複雜，我唔想再解釋。就係因為玉玲而家嘅身體機能出現問題，所以就要我哋即刻做嘢。我哋得到非常可靠嘅情報，有人認為貝蒙真係已經完全冇價值，所以一定要喺佢哋處決貝蒙之前，完全唔會俾人發現嘅大前提之下，由C60代替貝蒙去接受處決。你哋呢班人到底要幾冇人性，先諗得出呢咁嘅所謂計劃？呢個世界而家仲算係太平盛世，仲有啲乜嘢情報會重要得過人嘅生命？依家冇時間去討論道德或者哲學嘅問題。我可以應承你，我唔單止唔會參與，我仲會盡我所有嘅能力去阻止任何人去完成呢個任務。我絕對唔會俾任何人傷害玉玲。C60就只可以係C60，根本唔應該叫佢做C60。